美豆夫，你嗰間鋪頭係咪？其實咧有幾個客仔問緊，咁我大不 confirm 開佢哋嗰個嘅 profile 先，然之後我再俾你知道。因為而家偷電好犀利喎，唔好搞笑喎。我再 confirm 開，我再俾你知。喂，你睇長毛啊，長毛向出邊啊！喺邊度？交我頭先。喂，你唔好咁高調，企入嚟。呢個長毛啊，專搞挖礦偷電㗎，佢害咗好多人㗎咯。Selina，我同你咁熟咗係咪？你自己洗頭吹頭跟住俾錢嚇，我有啲嘢要做。吓？我自己洗自己吹，我不如喺屋企自己洗。我仲嚟呢度做乜嘢啊？老婆上車，快點！剛才我看到那個長毛啊，他走去那邊呢。我們那個TNB 啊，114萬啊，我們一定要抓到他，然後叫他給。上次爆他2個場額，應該是同一批人嚟啦。我們一定要找到他，叫他幫我們還114萬的單。1.14個 million 個罰單。護律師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勞煩你啱啱同麥動嗰邊嚟怡保。冇問題，我收到你嘅短信，我即刻過嚟。有咩可以幫到你哋？我係開 salon 嘅，嗰日咧我就做緊工，我個客仔咧係做 agent 嘅。當日咧我哋就發覺到出邊咧有一班做工嘅人，佢哋就攞住大話呀，應該係電纜咁樣嘅嘢啦。我哋就覺得唔對路咯，因為又有嗰啲轉窿嘅聲嘛。佢哋走咗之後，我哋出嚟睇，跟住咧嗰個 agent 就講，佢哋係做咗偷電嘅動作啊！我報咗馬達同埋嗰個 TNB，第二日佢哋就搬走咗嘛，佢哋就掟嗰個鎖匙喺樓梯口嗰邊，跟住我哋就攞個鎖匙上樓上睇，立亂，成個鋪頭好似狗竇咁樣。我諗住佢哋搬走咗冇事咯，點不知TNB 幾個月之後係開嗰個1.14個 million 嗰個罰單俾我。你嘅月租幾錢一個月？700蚊。租咗幾耐？2個月。跟住咧，我就打電話俾我嘅親戚律師，佢又同我講：冇事嘅，佢啲你唔使咁擔心。當時咧我就放心咗咯，因為我嘅嗰個親戚律師佢叫我放心啊，交俾佢嘛。隔咗幾日嗰班偷電賊又經過我鋪頭喎，跟住我哋就唔得咗咯。我就同我老公又去揸嗰趟小黃車去跟蹤佢哋咯，睇到佢哋至少有10架礦場啦。我係唔想再有人好似我哋咁樣中百幾萬，你知冇？嗰啲心情係咪係好無助嘅？你知冇？你點樣攞呢筆女出嚟？我見到佢係咪？我想同佢講你唔好再出嚟害人咗，呢啲都係我哋嘅辛苦錢嚟㗎。我喺西幾粒頭，我淨可以儲到百幾萬。我同我老公係咪同一班朋友去爆佢哋礦場？佢哋唔驚嘅，佢哋係咪？爆咗佢呢間，跟住多2日左一間又一間又開一間，一共開咗2間同一排，仲有黃發冇？每個月700蚊，租咗2個月，就1.14個 million。咁你入邊有幾多架礦機？你知嘛？24架我睇到 TNB 俾我個信係24架，其實我係冇見過呢啲礦機嘅。唔啱啊！如果係24架嘅話，如果我 base on個礦機嚟計算嘅話，一架礦機每個月嘅電費大概係1580。如果我再乘24，2個月點會走出1.14出嚟呢？我都唔知道 TNB 點計嘅。你而家攞住個封信，快去 TNB 嗰度開始做求情，唔好急住打官司，一定要去同 TNB 商量，同埋減低個數目先。打官司永遠都排最後嘅。如果談判失敗，淨係打官司，到時正算。我記得我哋個苦主入邊有一個中400幾，但係到最後係俾8000蚊啫。如果個數目可以減到頂籠都係幾萬蚊可以實得嘅話，無上唔係一個好好嘅結果。一陣間我聽下電話先。Hello， Selina，洗頭啊？洗你嘅死人頭啊！仲快啲翻嚟！長毛喺你個鋪頭嗰度潑漆啊！陣間你就要洗鋪頭噶啦！長毛喺我鋪頭，我潑我漆喺鋪頭前面啊！副律師點？即刻蓋。正飯桶嚟㗎，2個真係。叫我和你分啊！老闆娘叫你分，我不分。
潑落去啦，番薯，爽手啲啦，不要推來推去，給我潑下去，爽手啲。似番薯嚟㗎真係。你乜水啊？大隻女女，閃一邊，我唔係針對你。你條死八婆啊，同你老公一日到黑跟蹤我、偷我礦機、爆我牆，阻住我揾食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死仆街！你知做咩我愛爆你嘅長毛？就係唔會俾你繼續害人。害人？你阻住我揾食啊，八婆！今日就潑鳩你嘅漆俾你試下，揾唔到錢嘅滋味。喐手！你哋唔可以咁樣㗎，我仲要喺度洗頭㗎。你讓開啦，破了以後還可以洗頭的。喂，隊長 ，William 嗰邊有事喎。咁大鑊，而家過去。呢個型號我㗎喎，醒目仔喎，你有幾多價？幫我哋贖翻嚟500皮。你老味啊！咁掟我礦機，你又想掉我礦機，我俾你出唔到二步。撲你嘅街啊！我 call 埋你，我要你行出二步。死硬㗎啦！我睇你點樣行出二步，等我 call 馬過嚟，撲住你臭街啊！掟我礦機。邊位唔知定教 William 啊？乜水啊你僆仔？你乜料啊？同我講嘢，你輩份唔夠啊，閃開啦！揾個路嘅嚟。OK。阿叔，睇你嘅樣，大家都係食過椰粥噶啦。我怡保意思長毛，未聽過啊？我話知你意思鼻屎眼屎啦，我得聽空要事，唔容許你做犯法嘅嘢嘅。你試下喐我後邊大把馬，你一喐我就打999。斷人衣食猶如殺人父母，呢條八婆爆我嘅牆，偷我礦機，搞到我哋冇飯好食，阻住我揾食。你食咩飯啊？殺人飯啊！已經有人自殺咗，你知冇 ？TMB 開個信俾我1.14個 million， 邊個還？你還啊？哎，怎樣搞咯？你叫我們來原來你下台了耶！哎呀，我唔玩有犯法的我們不做，我真係唔要做。你自己來呀，你自己來。你班冇義氣嘅，快當你哋贏，當你哋贏。我係冇嘛，我都唔係黑，想點啊而家？不過呢壇嘢搞成咁都唔係我想㗎，大佬。MCO 嘅時候大家都冇飯開，我仲有老豆，我仲有仔女要養㗎。你哋呢班仆街個個揸大跛，諗住好有錢啊！一粒450千啊！你哋知唔知一粒 Bitcoin 450千可以買你哋幾多航幣啊？尤其是你啊，斯文敗類，睇你真係好唔順眼啊！哎呀，你咁嘅説話講得出？你諗住我好過啊？我又錢賺唔到，佢哋叫我 set up 呢啲咁樣嘅嘢，我咪跟住睇場咯。揾人我就有 commission 抽，點知而家我冇賺到錢，我點知會害到你要爭100萬電費，我都唔想㗎，大佬。我真係唔知道會搞成咁㗎，而家我諗住大家可以賺到100萬我就收手，不過而家我真係身不由己，頭都洗濕咗咯，我可以點啊？大家，你教我而家可以點樣做？對唔住，害到你哋，我真係唔想，我真係諗唔到會害到你哋，對唔住。已經係有人自殺咗，你知冇？我唔知會搞成咁，對唔住。你哋真係唔好咁樣做咗，真係會害到人哋噶。人哋真係有家庭，對唔住。有多種方法可以揾錢嘅，我一定可以用呢啲方法，你知冇？對唔住，點解會搞成咁？